超人能源夠咪閃咯！你就嚟要離開地球啦！快啲翻去外星咯！啱啱呢套最新嘅 DAR 就係我今年2015比賽用嘅皮衣咯。咁啊，因為之前個車隊都係3、4月先開始成立啦，咁就啱啱呢件皮先啱啱做好咯。咁就希望下場8月尾可以試到咯。咁呢個最新呢個 DAR 佢嗰個皮衣呢，就係最大佢係有 airbag 咯。咁啊，如果對於我哋車手嚟講會安全好多。今年我贊助嘅主要車隊呢，就係叫做安納普勒車隊咯，咁就其他仲有幾個贊助啦，咁 MF Jackson 都係贊助啦，咁同埋我自己嘅頭盔啦 AGV 啦，咁啊今年都叫做一個好嘅開始啦，因為都好耐冇賽車啦，咁今年得到國內車隊嘅贊助，咁今年都會繼續努力。做咩啊？試皮皮喎！靚唔靚啊件衫？打晒個。我姐姐搞喊人。唔知老豆喊喎，見到阿 B B 啊，一見到阿 B B 佢就嚟咗啊！係你整喊人哋，影住樣先。幾好啊！Jojo 好嘅咧就唔啱啦。喂，點解飛落嚟？救佢，快救佢！係咯。呢兩隻入去，唔好拋啦，佢會暈㗎。你過嚟呢邊啦。得唔得？You're now watching iBike.